上一集咧就同大家介紹咗點解我哋要把握最後呢個機會喺12月31號之前申請呢隻希臘嘅黃金簽證，因為只需要投資25萬嘅歐羅咧，你就可以攞到一個歐洲嘅 residency 身份，咁亦都係全歐洲最平嘅黃金簽證嚟嘅。今日咧我就要重點介紹呢一個 property， 我覺得咧應該係無論地區上啊，同埋以而家嘅價錢咧，嗰個 rental yield 咧亦都係最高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計嗰條數咧，你會覺得哇，真係抵過喺葡萄牙或者喺西班牙做呢個黃金簽證。咁當然咧，如果喺希臘做黃金簽證咧，你租出去嘅時候咧，一定會係做 Airbnb 嘅啦，因為咧自從肺炎之後咧，今年嘅夏天咧，你會發覺係好多遊客由世界各地咧走過嚟呢度。當亞洲嘅海灘咧變得越嚟越污染嘅時候咧，個個都走晒嚟歐洲，咁當然啦，西班牙、意大利同當然希臘嘅沙灘係最靚嘅。而我今日介紹呢個島咧就叫 Poros， 因為呢個 island 又唔係好大，又唔係好細。如果你係揸車或者係揸腳踏車嘅咧，你都可以有一個禮拜唔同嘅嘢可以玩啊！即係譬如有租船啊，因為呢度租船咧係唔需要船牌嘅。咁又可以出海，又可以去唔同嘅海灘。如果你係唔中意走動嘅話咧，你一落咗船咧，呢度已經有100、200間餐廳，亦都有好多個商店喎。變咗如果你淨係食嘢同埋 shopping 咧，你都可以 hea 3、4日嘅喺度。咁當所有嘅中國人咧紛紛咧就係投資晒喺嗰啲白色島仔，譬如 Santorini、Mykonos、Paros， 就係離開雅典3-4個鐘頭船嘅。咁我今日介紹嘅房產咧就係喺呢個 Poros 島嘅。點解呢個 island 係咁好？第一咧就係其實佢係未俾人污染，就仲未係變咗一個好 commercial 或者好 touristic 嘅地方。咁第二咧，因為佢唔係嗰啲白色島仔嘅，咁所以咧好多人都未識呢個地方啊。其他嗰啲島仔咧，或者係雅典咧，已經係喺呢幾年咧升得好犀利㗎啦。咁呢度咧仲摷到一啲筍嘢。第三個咧，因為咧就係佢只係離開雅典咧係1個鐘頭啫，咁就好似由香港坐氣展船1個鐘就可以去到澳門咁。咁所以咧好多人咧，佢哋咧其實咧係去 island hopping 啦，去好多唔同嘅希臘 island，但係最後一站咧，佢哋都會嚟歇一歇，咁所以呢度咧其實 Airbnb 咧係唔多嘅，咁但係咧因為咧個個都要經過呢度，咁所以咧就一定你係由6月至到10月都係可以 fully book 嘅。各位你哋好啊！而家咧我喺希臘呢一個 island 叫做 Poros，我其實已經喺呢度咧3日啦。好正啊！其實我真係好中意呢度，因為咧係真係好農村，但係咧亦都有好 posh 嘅一面。喺我今次喺 Poros 7日裏邊咧，我日日都會見到啲好大隻嘅遊艇，每日至少有200隻泊咗喺岸邊嘅。所以你住喺呢條村咧，你會遇到分鐘全世界最有錢嘅人都會落嚟喺度食飯。我就決定今日咧係租架4輪車，睇下得唔得啦。咁啊帶 Boogie 去世圍睇下呢個 island 啦。近住碼頭嗰邊嘅市中心咧，就一路都係沿途都係啲好靚嘅遊艇。咁但係過咗橋之後咧，就會見到一啲真係比較農村嘅海邊小鎮啦。咁其實因為呢度咧係平路，所以我可以一路揸住個機嚟到影啊。跟住咧就係一路上山落山，咁亦都經過好多好靚嘅小嘅沙灘仔。咁 Poros 咧大概有30個沙灘啦，有石灘，有好靚嘅沙灘，有好多咧都係好 exclusive 嘅，我好中意啊！我已經租咗4個鐘啦，行咗圍島1周，好恐怖啊！落斜路嗰陣時咧係好驚咯。我一路即係拖住 Boogie， 好彩 Boogie 冇出聲，係而家先至開始吠嘅啫，見到狗，好驚險啊！嗱，咁而家就帶你去睇樓啦。咁你頭先可能見到咧 Poros 咧，其實沿住個海邊咧就係一個山嚟嘅中間。咁所以如果你要做 Airbnb 嘅話咧，一定要係近海，但係咧又唔可以太高，因為有好多 auntie
係唔中意行樓梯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又要湊到又抵食又夾大件，但係又要有海景又唔係太高嘅房產咧，係真係唔容易揾嘅。我哋揾到嘅呢間靚屋咧，就喺 local 嘅市集嘅旁邊嘅啫，喺廣場同埋教堂隔離。其實而家係9月尾，咁我而家係好 last minute 先 book 我呢個 Airbnb 住嘅自己。咁我發現咧，所有嘅嘢咧其實係爆晒嘅。咁有一次咧，我都要行到好高嘅山度咧去住我嗰個 Airbnb，因為真係冇晒位啊！呢度一個唔覺意咧就要行幾百級樓梯噶啦。呢個石牆嘅屋就係我哋要介紹嘅單位啦。正門入嚟，呢度咧係一個洗衣房嚟嘅。一陣間打開俾你睇下，嗱，呢度有一個好靚嘅 garden， 種咗好多菩提樹。呢個係地下咧係可以係一個單位，我哋一陣間睇。呢間獨立屋業主本身咧係放賣38萬歐羅嘅，咁但係因為咧最近個仔咧喺雅典揾一份工，所以要去雅典買樓啊，咁所以趕住放。而家咧係平咗10萬，就係28萬就可以成交啦。我哋就最中意睺呢啲盤噶啦。嗱，你睇下咧，而家由呢度咧望過海咧，就好似好遠咁，但係其實因為我用咗廣角鏡啊，所以其實咧只不過係由海第3層嘅房產嚟嘅啫。如果係間做 Airbnb 嘅話咧，1樓咧我就 suggest 咧係做2個單位。第一個單位咧就係一個 studio， 嗱呢一個就係將會係一個 studio 啦，再加獨立嘅廚房、廁所，再加埋頭先1樓嗰個小露台，你再睇下個海景。呢一個單位咧係7月、8月咧係可以租到85至到180歐一日嘅。呢度嘅廚廁咧，其實我哋只需要整大少少，再優雅啲，咁就已經可以好靚噶啦。啲水位已經喺晒度。嗱，而家咧我就帶你去第2個單位，我哋叫做 B 單位啦。嚟見到 B 單位咧，其實亦都有一個獨立門咧，係由出邊嗰條街可以直接行入去啊。咁變咗完全咧就可以係分開2個單位咁樣租出去。咁呢個單位咧係比較大嘅，係有2個房，一個前廳。咁我哋就希望咧就可以間成一個係可以有6個人住嘅地方，一個大家庭住嘅地方。呢個咧就係一個房啦，亦都係可以望到好靚嘅海景啦。咁第2個房咧係更加大嘅，因為而家咧係一個大廳嚟嘅。咁我哋嘅 suggestion 咧就係將呢2個房分開，中間咧用個橫廳 stretch 一個叫 common 嘅 living room 同埋一個 American kitchen， 就變咗咧呢一間屋咧就係有2個獨立嘅房啦，中間就係一個 common area 我嚟煮嘢食，然後跟住而家係橫廳嘅地方咧就變咗做一個好靚嘅洗手間。嗱，你睇下呢度咧亦都有自己嘅露台可以食早餐望住個海。嗱，呢個單位咧因為好大嘅6個人住啊，咁所以咧喺7月、8月咧可以租到180至到200歐一日嘅。其實如果你唔信我咧，你哋自己可以譬如上去 booking.com 啦，去睇下真係嘅市價。因為呢一個單位咧離開碼頭咧係100米到嘅啫，就即是話喺 Poros 嘅市中心嘅後邊。咁所以咧就係呢一啲咁嘅因素咧，令到你有海景啦，同埋咧係行到過去嘅咧，就係會特別貴多啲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地下嘅 C 單位啦。其實咧呢個單位咧係最大嘅，只不過佢哋嘅窗咧係冇海景啊。咁呢一個單位咧係可以住到7、8個人㗎。咁嗱，你見到呢度有一個前廳啦，好舒服㗎，你可以 stretch 隻腳去睇下書先啦，然後先至去到第1個房 ，which 佢而家咧係一個廚房嚟嘅。我哋咧將呢個廚房咧整細啲，然後咧就 stretch 一個大啲嘅洗手間喺隔離。嗱，呢啲咁嘅地下室嘅石頭係咪好獨特咧？嗱，呢一個位咧我哋就可以再整大啲，我哋做一個比較大嘅洗手間。
而呢一個 living room 再加廚房咧就可以細翻少少。嗱，喺我哋鏡頭仲未去到第二個房嘅時候，我偷步咧就俾少少資訊你哋啦。其實咧希臘咧有227個島，最貴咧就係白色小島 Mykonos， 咁圍翻起咧有海景咧就係7500至到10000歐每一個平方米。第二咧就係 Santorini， 咁就係圍翻4500至到6000歐每一個平方米。其他多人去有遊客嘅島仔，有海景嘅咧嘅單位咧都係圍翻起3500歐每一個平方米。咁所以對比上嚟，你睇下呢間屋咧，其實真係好抵。其實你見到呢個房咧有咁多布咧，因為咧之前咧業主咧係用咗呢一度咧係我嚟做一個裁縫嘅鋪頭嚟嘅。嗱，你睇下呢個大廳咧，其實咧以前係個 shop 嚟嘅。咁你有一個 shop 嘅 license，咁但係你亦都係將佢轉咗一個 Airbnb 嘅房都得。咁變咗咧，你頭嗰幾年我嚟賺錢做 Airbnb，第時你真係退休啦，咁你覺得我都想開翻間咖啡店喎，咁隨時都可以咁樣玩㗎。樓下 C 座咧，你可以住8個人左右，每一日咧7月8月咧，我覺得咧係可以租到150歐嘅。咁另外咧，你見到花園啦，同埋一陣間我會俾你睇天台咧，你都係共用嘅，咁變咗佢哋都唔使成日匿埋冇海景，朝早都可以上去天台食早餐睇翻海景啊！咁變咗3間房咧，7月8月咧，每一日咧你係可以租到530歐，而喺9月10月咧，我覺得咧你每一日咧可以租到300歐。喺5月6月咧，每一日係可以租到400歐。咁即係話咧，一年咧主打咧就係得6個月租出去嘅啫。咁你當其他嗰6個月咧好平咁租，即係當 bonus 啦。咁嗰啲我就唔會計㗎啦。咁你都一年咧可以收翻73800歐，即是圍翻起咧係有21% 嘅利㗎。我哋再嚟做一個總結咧，就睇下總共係要俾幾多錢啦。咁房產價格咧就係28萬歐嘅，公證人、律師、政府稅加埋咧就係18000歐左右。咁喺希臘咧買方咧係 standard 要俾2% 嘅。咁另外咧呢間屋係要執一執嘅，咁同埋要開翻一啲廁所啊、洗手間啊同埋廚房。咁嗰度咧係由5萬至到7萬不等，所以總共咧就係354000歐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對比下你租金可以收到幾多？咁我哋頭先計過1年咧，我哋有6個月咧就可以 full time 租嘅。咁嗰度咧係有73800歐嘅。咁然後跟住咧你要揾人管理你嘅 Airbnb 啦。咁嗰度咧就係大概20% 度。咁因為咧你要有人幫你執房啦，有人幫你攞鎖匙啦，有人幫你即係 greet 你嗰啲客啦咁樣樣。咁因為你個人就唔喺希臘，咁所以呢啲價錢係要俾嘅。咁另外咧租金稅咧係24%，所以咧你一年咧你嘅淨收入咧係44000歐，咁啊大概仲有16% 嘅利，所以都係相當之高嘅。咁其實咧你話喂唔係喎，因為呢間屋咧即係雖然20零萬，但係都要裝修喎。咁有冇啲咧我哋唔使裝修嘅，就係啱啱好。我就咁俾25萬到，然後再加埋即係嗰啲 lottery 啊、律師費啊咁樣做 agency 啊，咁樣變咗咧係大概30萬就可以有得找啊咁樣樣，係有嘅。咁但係咧我可以同你揾啲即係譬如2間冇海景都係可以行路過到去嘅。咁但係咧你嗰個租金咧加埋咧，其實你預大概得翻10厘到啦。咁因為呢間咧其實係真係好抵好抵好抵，我哋講緊係1000零歐1平方米，係冇可能再喺呢個市場揾到，咁所以先至大力推薦。咁再宏觀嚟睇，做乜要買希臘嘅度假屋呢？因為咧，第一咧就係頭先講過啦，而家個 trend 咧就係好多歐洲人咧
紛紛咧都好中意走咗嚟希臘買樓。其實咧喺2017年咧，佢哋咪支爆咗嘅。2018年開始咧，樓價咧就開始升。喺2021年咧，成年嘅樓價咧係升咗10%。咁預2020咧都應該係升10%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而家咧希臘咧呢幾年其實係升得快過葡萄牙同埋西班牙。咁亦都係成個地中海嚟計咧，佢哋嗰個樓價咧係跑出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我自己咧都已經係遲咗3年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咧而家咧你趁仲有嘅時候咧，就快啲執啦。咁因為咧，其實咧我哋講緊咧就係話唔係對住希臘人我嚟做你嘅客嘅。你嘅對手亦都唔係希臘人，你嘅對手咧係歐洲人，而希臘咧嗰個樓價咧比起其他歐洲嘅地方咧都仲係平一大截。其實咧我今日坐船咧，隔離咧就係一個法國人嚟嘅，咁佢咧亦都係即係買咗間屋啦，咁亦都係咧得閒咧佢咧就會飛過嚟雅典，然後跟住就飛過嚟Poros 咧就自己住一個禮拜。係好 standard 嘅，咁但係歐洲人咧就真係好中意落嚟呢度，唔單止係因為平，仲有咧就係呢度啲人都好開心啦，咁真係好 friendly 啦，咁同埋佢哋咧，你見到咧希臘人即係雖然好似鄉下咁，但係你見到因為佢 day to day 咧都係 deal with 一啲好有錢、好國際性嘅人，咁所以佢哋講嘢啊咁都會係好 open 嘅，咁變咗你見到雖然你係一個喺鄉下嘅城市，咁但係其實咧係嗰個觸覺咧其實係好 international， 咁所以咧呢樣嘢咧，我覺得咧係對我嚟講係好緊要。咁講下，你睇下呢個 background 咧，又係我琴晚影到嗰3隻好大遊艇，咁有意大利啦，咁有美國㗎啦，咁全部都係落晒嚟食飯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如果真係對時咧喺呢度 retire 咧，你係唔會覺得咧係好鄉下嘅。其實呢度就真係全世界精英喺晒度。最後咧，我哋要 stress 大家，因為咧其實咧我哋得2個月咋，咁所以咧如果你真係想用最後嘅機會咧去做呢個25萬嘅黃金簽證咧，咁就真係要快，你要快啲 contact 我。咁其實咧你哋係需要過嚟去做一啲嘢嘅，即係譬如咧開銀行啊咁樣樣。咁所以咧你如果真係有興趣嘅咧，就快啲聯絡我，咁我哋可以 arrange 個 trip 咧，就將呢件事咧就搞掂佢嘅。係咁多先，多謝各位。